大家好，我係 Osborne， 依家就同大家坐喺我架日產 GTR 2008年上面。平時好多時我拍片都係淨係影下嗰啲喉聲啊，睇下啲第一身視覺啊。今日我就試下想一路揸同大家傾下偈咁。咁我喺2025年9月咧就買咗呢部車之後啦，咁我幫佢開咗 IG。咁呢半年咧已經有2800幾人 follow 啊，多謝大家先。咁喺 IG 嗰度都有識咗好多朋友啊，佢哋都同佢哋有傾好多偈咁樣嘅。佢哋都好好奇咁樣問：喂，其實架車係點㗎？養佢使費要幾多呢？有錢要幾多呢？咁而家我就會拍一輯拍一個系列咁樣啦。慢慢講下我點樣由一個麻麻地揸車嘅人變成中意揸車。去到最後咧，竟然走去買咗呢部 GTR， 當佢腳車咁樣日日踩。細個嗰陣咧，第一次見到 GTR 咧，唔係喺街啊，係喺機鋪啊。咁嗰陣就係覺得，點解啲人成日都話 GTR， 究竟佢有咩特別啊？架日本車都差唔多樣㗎啦。咁個人慢慢大個咗之後咧，間中都會喺街見到啲 R32、33、34、35咁啦。咁聽到啲人叫佢做戰神啊、哥斯拉啊，咁我就諗有一日如果有機會，我都會想試下揸一次嘅。咁我對自己 GTR 嘅感覺咧，就係唔係因為佢咩貴啊同埋快啊，而係好似代表咗要好努力先至可以擁有到咁樣嗰種男人嘅夢想咁樣啦。咁而家大家喺度聽緊我講呢啲咧，其實就係嗰個細個嘅我從來都冇諗過真係會發生嘅畫面嚟嘅。即係而家咁樣揸住架車喺3號仔度，係啦，慢慢揸啦，係啊，我冇諗過㗎。咁其實呢啲咧2008年嘅車嚟㗎，我呢架都好多朋友問我：喂，架車幾多年？係2008年。咁你睇下佢狀態啊，精唔精神啊？其實40零萬咁樣咧，都應該買到部幾精神、幾靚仔咁啊！當然要 check 真啲啦。咁我呢部買嗰陣咧，其實都基本上可以係全原裝咁滯啊。係啊，冇話改過啲乜嘢咁樣。因為如果你話改到好，即係改咗好多嘢咁啊，都唔知上一手改咗啲乜，要跟咧都好難。咁我之前睇咗部啊。上網見到啊，周圍好多人都 send 俾我，喂，20幾萬有喎，有一部喎，係啊。咁其實喂，咁20幾萬買一部車翻嚟，你覺得全網2008嗰啲都差唔多30幾40萬，點解會去到20幾萬咧？係啊。咁啊睇完咗部之後咧，我冇真係去睇嘅。咁有啲 friend 睇完就 send 咗啲相過嚟，哇，個內籠爛嘅，要着嘅燈咧，個標板嗰度咧，要着嘅燈都可以着晒。個車身啊，頭唇啊，其他嗰啲總之就爛晒啦，又貼咗紙咁啊，好似係唔記得咗有冇貼紙啦。咁啊，啲人成日都話，即係上網見到啲人話，喂，屌幾蚊車，10幾蚊車，屌啲垃圾揸出嚟做乜？其實就唔關部車平定貴事嘅，我覺得你中意咪得咯，唔使成日咁樣話人嘅。咁你係咯，即係唔使理人咯。其實以前不嬲都冇嘅，冇諗過話買車揸車啊，因為唔係真係太大興趣。咁到真係開始諗買車嗰陣咧，因為雪藏牌啦，一路都冇揸。咁所以我第一部車咧係 Prius 啊，Prius 30係夠晒慳油啊，混能車啊嘛。Uber 神器係啊。咁即係冇諗過，係啊，嗰陣仲未諗會轉，即係會買部 GTR 咁樣咯。咁啊，其實就喺度諗，一路都係諗啦。喂，揀部易養啲啦，又冇話特別想要買邊部4座嘅舒服啲，係啦，甚至乎 SUV。等我日常去即係當做腳車，因為我一日咧，我住新界啊，返觀塘，日日都踩差唔多80公里。咁日常腳車咁樣，呢啲咪實際咯。Prius 呢啲，其實係人都知喺香港玩車真係唔容易啊，唔簡單嘅。唔係話買完架車，喂，俾完個車錢，
咁又冇就唔使再有咩消費花費咁樣，係啊。咁其實如果之後咧，仲有啲咩啊？仲有車位啊、入油啊、維修保養啊，好多時間成本嘅其實。咁性能上佢係咪好暴力咧？啲聲哇真係好正嘅，即係其實我都即係好多 friend 會撞到我啦。或者唔識啲 IG follower 都會影翻啲相俾我睇。喂，見到你喎，啲聲好撚正喎。咁係嘅。咁後座點咧？舒唔舒服咧？後邊其實坐唔到人嘅。我淨係攞嚟擺雜物同埋擺我隻狗啊。放狗嗰陣就我隻狗坐後邊，人真係坐唔到啊，頂腳頂頭嘅。嗱，我買部車咧就唔係淨係睇佢嗰個 spec 嘅，即係成日聽人講，哇！你買部車好多人彈出嚟講，又話乜，揸都未揸過，你又係聽人講，跟住又聽完人講，你又講翻出去，個個又一個傳一個。咁聽人講個 GTR 個波箱好易壞喎，前期2008年啊，咩至12年嗰啲都係聽嘅啫嘛，壞咪整咯，去強化咯。呢啲車買翻嚟係整㗎啦，係咪？咁容易養，你揸電車咪得咯，冇嘢整㗎，換車胎咪得咯。始終唔同啊嘛，平時錫車啊，勤力啲做多啲保養咪得咯。點講？即係我呢架車都17歲啦。17年仲想點啊？咁咪保養做好啲，係啦。咁今日我就好簡單咁分享咗啦。點解喺呢個電車嘅時代，全球最貴嘅城市、最高油價嘅香港，會走去買部GTR？對好多人嚟講咧，佢可能只係一部日本車嚟嘅啫，老爺車。但係對我嚟講咧，除咗健身之外，其實我係個健身教練嚟嘅，佢俾到好多情緒價值我嘅。我覺得咧，開心係用錢買唔到嘅，咁但係而家我買到咯，係啊，因為我買到呢部車。咁下一集啦，我就會講下我點樣由上網睇下啲車盤啊，到真係揾到呢一部期間踩過咩屎啊，遇過啲咩搞笑嘅車咁咯。如果你到咗一部自己想擁有嘅 dream car 咧，可以喺 comment 嗰度同我分享下，下次再同大家慢慢傾啦。最後記得要訂閱、like、share 同埋 follow 我個 IG 啊。好啦，拜拜，下次見。